Hello，歡迎收睇代太出征懶功清倉大行動 EP2 啊！今日呢集咧唔係清倉咁簡單，係清心啊！清走我對福岡嘅思鄉病啊！睇下呢啲材料啊，有華味鳥雞肉啦、鹿兒島黑牛啦、京都菠菜啦，全部都係為咗佢。茅乃舍鹽谷參雞湯底啊！鹽谷係咩咧？佢係俾日本人稱為萬能調味料啊！係由米谷啦、鹽啦、水啦發酵而成嘅傳統天然調味料啊！佢嘅用處可以當成鬆肉粉，幫助提鮮啦，同埋幫助消化嘅。話說依家想去福岡食餐水炊米之打機，真係難過登天啊！Asia Miles 難換到隔日飛嘅機票咧，都可以換唔到嘅。直接買福岡機票咧，又貴到嗨嗨咁。咁既然我要俾咁嘅價錢飛福岡，咁點解我唔飛去東京先？既然肉身去唔到福岡，咁我就唯有用之前喺福岡茅乃舍買呢個湯底，加埋我喺一田執翻嚟嘅華味鳥雞肉，試下揾得翻福岡嗰陣味道啦。茅乃舍呢個包入邊咧有兩袋嘢，先係鹽谷啦，用嚟醃好華味鳥雞肉，大概醃佢10分鐘左右啦。咁啲雞肉先會好似喺橙食到咁滑。咩橙啊？就係福岡好出名食米之打機嗰間橙啊！我好掛住佢啊！而家跟住咧就放埋啲蔥啊、菇啊咁樣落去個湯底嗰度，加埋個湯包，開火滾起之後咧，就轉用中細火放啲雞肉入去。點解要用中細火啊？因為你煮雞肉咧就真係千祈唔好用大火，咁樣會好鞋嘅。等佢滾起咗就食得啦。食完啲雞之後咧，你咪落埋其他調味，咪落埋其他材料，好似呷哺呷哺咁樣食咯。最後嗰個精華就梗係跟足佢個建議，加埋個白飯落去，煮到變咗粥。呢個就真係雜炊啊！雖然我仲喺香港，但飲住呢個湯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已經坐咗喺博多大河公園嗰度，係咪先？換唔到機票？咪食咗佢當咗去咗咯。最後總結下呢個茅乃舍湯底咧，我覺得我係會再買嘅，因為佢最後嗰個雜炊咧，真係帶俾我喺福岡食水炊嗰個感覺。其實就算你唔煮開飯咧，都可以去茅乃舍嗰度買佢嗰個堅魚湯底同埋雜菜湯底，用嚟整下烏冬啊、烚下菜，真係幾好味。